好，我係喜家 Candy。大家好，喜家阿敏，今日咧阿敏揸機 Candy 咧幫大家係着重咁介紹下。咁咧，大家見到啦，咁我哋喺亞公頂森林公園門口喎，咁咧大亞灣亞公頂啦，亞公頂森林公園咧隔離嗰度咧就係惠陽高鐵站啦。咁呢度過去咧都係幾百米，好近啦。咁我哋今日同阿敏嚟呢度係為咗做咩咧？咁我哋係咪行街定係食茶葉蛋啊？爬山啊！梗係唔係爬山啦，今日我哋都係賣樓嘅。純天然氧吧其實入到嚟真係好舒服。係嘅。我哋樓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嗱，呢個係星河丹堤嘅 V 區啦，呢間我哋嘅 V 區，但係咧我哋今日賣嘅樓唔係 V 區啊，係嗰度再上山嘅 C 區，都好近啦，係好近嘅。層樓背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係啊，咁我哋層樓樓下都已經係山邊啦，已經係。咁咧，我哋介紹呢套單位咧，其實係星河丹堤嘅 C 區嘅。咁星河丹堤咧，好多港人嘅朋友都已經熟到不得了，可能熟過我哋係咪？咁咧，星河咧，除咗商業配套，大家都知啦，咩 Coco Garden 啊，咁啊有超市啊，咁啊剩嗰啲啦，係咪先？咁咧，除咗嗰啲之外咧，仲有樓巴啦，樓巴大家可以坐翻到蓮塘口岸啦，同埋福田嗰啲啦，哇，大家都熟到不得了。咁嗰啲，我覺得好行啦，唔需要講。咁我哋梗係講我哋 C 區咧，因為最近亞公頂森林公園嘅，我哋爭個單位咧，都係亞公頂森林公園旁邊嗰棟樓，真係山腳啦，直接就係我哋嗰棟樓啦。咁咧，嗰套樓個 view 真係好靚咯，陣間我哋大家上去睇先。咁我哋咧，其實我想同大家介紹翻星河丹堤呢個物業。咁其實我覺得佢嘅保值啦，同埋佢流通性呢兩個最重點嘅。咁大家都知啦，其實我哋而家無論香港又好，大陸又好，因為成個市場嘅變化啦，咁我哋嗰個二手樓同埋一手樓交易量都降咗好多㗎嘛。呢個大家都知啦。咁點解就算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星河丹堤同埋木馬湖點解都賣得咁好，仲係做咗成個大亞灣嘅銷冠同埋惠陽嘅銷冠呢？其實最大其中一個原因，佢哋嘅流通性係因為佢哋有超好嘅學位，即係我哋普通話叫做第一階梯啦，即係最 top 嘅學位啦。咁學位配置嚟講咧，星河丹堤嘅配置咧就係因為華南師範大學嘅學校，咁佢附中啊同埋小學啦。咁華南師範大學喺呢度嘅學位係12年制嘅，即係從幼兒園到高中都有。咁而且佢仲係公立嘅，你唔使額外俾錢，只有你落戶呢度同埋買咗套樓，你就可以入啦，係咪入住啦？咩即係入讀啦？咁咧佢就係積分咁入讀嘅。咁我講翻木馬湖，佢又係最 top 嘅學校啦，八小啦，同埋大亞灣一中啦，同埋仲有一個博雅培文學校啦。博雅培文我哋有個又係叫做最勁最 top 嘅學位咁樣，即係我哋叫做學位保證呢啲咁嘅。好勁嘅呢啲學校啦，咁所以佢變咗佢流通性好好咯。咁我哋就覺得，如果你哋喺選擇物業嘅時候嚟大亞灣，你哋想，我又想自住，我又想第時，如果我真係想轉手出手好嘅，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咁多人都已經俾咗你哋嘅示範啦，因為佢哋都係咁樣揀嘅。咁又係自住又最好啦，係嘛？又係學位最好啦，所以佢哋都係揀咗呢兩個學校咯。咁咧，其實我又想對比翻另外一樣嘢，就係交通嗰啲其實差唔多都係樓巴啦，係咪先？咁咧，但係仲有一樣嘢，我覺得係居住性嚟講咧，我就覺得我哋其實喺木馬湖同埋星河丹堤呢度，其實你一嚟到你就 feel 到負氧離子係好唔同㗎。我哋呢度係特別空氣清新啲㗎。你下次你嚟到真係㗎，跟住鏡頭行一行啊，我哋上山啦，上一半啦。好，我哋入去睇啦。咁咧呢度嘅嗰個負氧離子行呢度，負氧離子真係好好咯。好多小姐姐喺度影相啊！你睇下。阿敏要唔要抄下牌啊？你放心啦，我唔會話俾你女朋友知嘅。咁呢度講真個負氧離子咧真係好好咯，我覺得就真係比嗰個木馬湖好好多噶。今日天氣又好，呢度仲有人玩卡丁車添，你睇下。哇，係啊。上山嘅位置啊，呢個位置係咯。咁啊好多人都講啦，其實我哋大亞灣其實優勢就山海高資源啦，山好水好係嘛，海又靚又有溫泉啊，呢啲其實呢啲
都係其他地方係真係比及唔到嘅。咁我又覺得其實我哋呢度嘅優勢，我係舊年10月份先搬嚟大亞灣，我真係越嚟越中意大亞灣呢度，因為呢，我喺深圳嗰時呢，嗰個工作壓力好大啊，個節奏又好快。我嚟到呢度，我覺得個人都變靚咗，皮膚都好咗，係真㗎。我就覺得即係個人好 relax 啊，嗰啲即係心胸都廣闊咗，我就唔覺得好似深圳咁壓抑啦。咁其實我覺得點講呢？喺呢度呢，大亞灣其實對於大城市好似香港同埋深圳咁，可能你真係一個月至少要月入5萬以上，你先會覺得有優勢嘅。講真啦，喺大亞灣，我同你講真好誇張。你只要正袋，即係你交完租、交供完車乜嘢，你只有5000蚊。我同你講，你食好瞓好，真係好 relax 啊！我唔知你係咪咁，我真係覺得係我喺大亞灣最大嘅覺得咁。同埋我覺得唔塞車啊！你比較奢侈啲咯，我3000蚊我全部夠使，而且生活得好好啊！我呢度係唔塞車啊，唔似喺深圳香港咁樣塞車塞到你嘔茄，你都未走到，你半個鐘仲喺原地咯，死唔死啊？真係我覺得呢度真係好好啊，係啊，食餐海鮮又係百零蚊，去行個夜市食到飽啊！捧住個肚出嚟啊，都係1嚿水都唔使。係啊，好似我一個人咁，我即係20零30蚊食到，我都已經唔喐得啦。咁而且我覺得呢度我覺得咧，好似我嚟咗之後，我日日都有唔同嘅去諗住邊度玩啦，我哋收工去邊度玩啦，我就覺得好開心咯。係啊，好啦，咁啊，大家我哋去睇下啦，走，我哋去睇。Hello， 大家好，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樓上咯喎，咁呢個景色正唔正啊？阿敏，你講下正唔正呢個景色？肯定正啦！哇，呢個真係好開揚咯！我哋而家係山頂啊，我哋山頂啊，呢個我哋係已經最靠山嗰層啦。我哋背脊咧就係嗰個亞公頂室公園啊。咁我哋呢度好靚啊！呢個 view， 我每次嚟到 C 區咧，呢度咧就覺得，因為我哋係好高啊，睇下邊啲別墅咧係咪好心曠神怡啊？咁咧，我頭先同阿敏咧就喺樓下拍咗嗰邊撐幫啦，跟住而家嚟到山頂啦。頭先我哋如果咁樣去對望係嘛，好搞笑啊！嗰度個 feel 好靚，有啲香港山頂嘅感覺。係咯，你睇嗰邊嗰啲山啊，跟住其實呢度咧呢排樓嘅後邊就見到嗰啲山全部亞公頂山嚟㗎啦，全部。咁我哋呢度咧講真啦，我哋呢度山海資源啊，係嘛？係咪好正咧？咁好啦，我哋睇翻呢個朝向先，呢個朝向係正南嘅，其實係正南㗎。係嘛？係南，雖然話東南啦，其實都係正南咁滯。即係我覺得我每次睇到咁靚嘅 view 咧，我就覺得好心曠神怡，成個心胸都好似好廣闊，大地喺我腳下使嘅，由我掌握嗰種感覺啊其實幾好啊嘛。好嘅，我哋放睇先。sorry， 講翻個陽台 ，sorry， 陽台咧其實都整好咗嘅。咁咧呢度係擺洗衣機嘅位置，咁呢啲架啦，咁講真啦，呢度嘅物業咧係14年交樓嘅，咁呢個樓齡都差唔多12年啦 ，12年。咁呢度咧係無坯交房嘅，咁呢啲全部業主咧自己裝嘅。咁呢啲睇到咧啲時間咧，我哋入到嚟都覺得係有少少睇到我哋啲叫做咩老比較耐時間裝修嗰啲 style 啦，大家見到係咪先？佢都墊高咗啊！呢度佢墊高咗嘅係啊，咁咧。OK， 陽台睇完啦，陽台都好闊下，係咪先？咁呢度咧係做咗係3米半嘅一個開間。咁我哋樓底咧，其實 C 區嘅除咗 view 靚咧，同埋近亞公頂嗰啲負氧離子勁啲之外，仲有一個我哋 C 區嘅樓底係做咗3米正高嘅，
係比 V 區同 G 區嗰啲高嘅。V 區、G 區嗰啲講緊係2.9米，唔係，sorry 2.9米、2.8米嘅高度。咁我就覺得呢個空間係好正咯。咁同埋咧睇翻佢而家咧啲保養啦，咁佢呢度係雖然係12年嘅樓齡，但係咧咁佢係冇滲水嗰啲嘅，我哋都睇過晒。咁呢啲白牆呢啲佢都係做咗係乳膠漆嘅，咁都係好靚咯，白雪雪成個都 OK。咁啊呢個做餐廳呢個位置做咗雙開門啦。咁呢度咧餐廳呢個位置咧，咁原先咧佢呢度我哋睇到入邊房，其實我哋行咗圈，咁佢都係大家庭嘅，有老人家，咁我哋估計都係一家6口左右啦咁樣。所以佢呢度咧餐台都好大，成個餐廳好闊啊，我就覺得。咁咧呢度我就覺得。使用起身咧真係好正咯。咁好啦，我哋睇廚房，廚房係一個 L 型嘅 L 型，咁呢度都睇到望到山嘅。咁呢邊係東北方向嘅，早上有太陽，而且我都係覺得東北方向咧，我哋夜晚咧煮嘢食係好涼嘅，唔會曬咯。咁爐頭呢啲咁都喺度咯，係呢啲係業主自己裝修㗎，無批交樓嘅。咁就覺得點講咧？除咗啲裝修啲 style 咧係略顯咗時代感之外咧，其實都冇乜嘅。咁好啦，我哋呢度咧入門口呢度咧就做咗個鞋櫃啦。咁其實我哋睇翻電梯廳先。出咗門口咯。出咗門口啦！電梯廳呢度咧，我哋先睇呢度啦，唔好理其他啦。嗱，我哋呢度已經係最靠山邊嘅呢棟樓啦。咁我哋都有13棟嘅，係市區13棟。我呢度就亞公頂森林公園啦，哇，係咪好正啊？咁咧，其實好多人咧就中意我哋呢一區，係因為我哋呢度出去，我哋呢有個門嘅，出去就近咯，係啊。咁但係咧，我哋呢一區有個唔好處就係就遠學校啊。咁我哋呢邊就係近嗰個公園嘅，係啦。跟住電梯咧，其實都仲係保養得好好嘅。咁就喺度大理石啦，呢啲係大理石啦，同埋呢啲係瓷磚嘅。咁咧就其實雖然話係有樓齡，但係我哋入到嚟咧就覺得都冇乜，即係都仲覺得幾新淨係咪？咁啊睇翻呢個唔得先，你唔好走咁耐。呢個門啊，我睇翻呢個門，嚟。嗱，呢個業主自己換㗎，你隔離屋稍微影下。咁咧嗱呢個咧業主自己換嘅，咁咧交樓係各種嘅，係啊。咁我都覺得呢個業主幾捨得使錢，好安靜啊！咁雖然隔離有鄰居，但係都好安靜。係啊，我哋入嚟睇呢個門係靚㗎。佢有個隔層。係啊，你可以開嘅，係可以開，你可以睇到出邊。如果係入邊，如果我哋屋企入邊，就喺呢度睇。即係可以通風又可以鎖風。係，又可以睇到人哋，即係問人哋敲門啊，想問下邊個咁啊，就直接開嚟睇啦。呢個幾好嘅。呢個門係鐵㗎，貴嘢嚟㗎。好啦，我哋入嚟啦。好啦，咁廳同埋廚房同埋我哋都睇咗啦。我哋而家直接睇房啦。咁房咧，佢呢個係3房1廁嘅。咁我哋呢個第一個位置就係廁所嘅位置同埋沖涼房。咁咧，咁其實都做晒乾濕分離嘅。咁都好闊下呢度，好闊下。咁啊，呢啲就係普通嗰啲不鏽鋼嗰啲咯，係。咁咧呢個其實廁所唯一嘅唔好就係如果人多咧，咁一個廁所唔夠用啦，同埋佢冇做3段式㗎。咁譬如人哋喺入邊廁所嘛，我又唔可以出邊刷牙，又唔可以咩喎？咁啊呢個唯一就係對人多就唔好咯。但係譬如話屋企係2-3個人啊，咁啊就 OK 嘅。好啦。咁好啦，咁我哋睇第一間房啦。第一間房呢度我哋見到咧係小朋友房定係長者房呢個？咁呢間房咧就細啲咯，好細咯。呢個大概一個2米半乘於2米。應該係兒童房嚟嘅，佢有2個細路。可能係咯，咁就變咗呢間房係細啲嘅。出邊嘅景色都唔錯。哇！呢個靚啊，係啊，呢個景好靚啊，係咪好靚啊？呢邊係正東邊嘅，呢個係正東邊嚟㗎。你睇下面嘅小區都好靚，睇下面啲小區都好靚，係咪？啲綠化園林，而且保養得好好㗎，係星河嘅物業咯。咁呢度物業費都幾平啊！陣間同大家計啦。咁好啦，咁呢度呢個第二間房，呢間房就比頭先嗰間大啲啦。咁呢間差唔多係一個3米乘以3米嘅空間嘅。咁呢度做一個定製櫃啦。咁我就覺得呢啲好有年代 feel 咯，係嘛？咁呢個咧我就覺得私人性差。有年代 feel，但係佢實木嘅喎，呢啲全部貴嘢嚟嘅。當年嚟講係呢啲係貴嘢，不過而家咧就
啊，而家咧係為咗好睇，但係佢材料嚟講咧，以前嘅材料會更加唔知實淨佢好似啲。我係感覺會實淨好多。我都覺得佢好似係實木嚟嘅，我唔知佢係原實木嚟嘅，睇得出嘅，敲下知啊。係咯，同埋咧冇地板都紅木嘅，但我唔知啊，唔係即係其實講真啦，佢呢一個呢間房係比啱先間房大少少，咁咧唯一唔好就係私密性差少少，但係個 view 都靚嘅。呢唔係從呢邊睇係睇到遠景，都係南向嘅房。好開，係冇錯，呢個係南向嘅房。咁咧就3間房都南向。哇，好正啊！啲 view，咁好啦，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大啦，哇！呢間房大啦，呢個差唔多係一個4米乘於一個3米半嘅，咁啊呢個長啲，咁呢個做咗1.8床啦，佢做埋呢個呢個窗墊啦，咁其實呢個如果瞓呢個小朋友都冇問題。哇！呢個 view 好正係嘛？哇！呢啲真係好心曠神怡啊！樓下別墅區冇遮擋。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即係咩？一覽眾山小，我覺得係嘛？哇！呢個真係做咗定製櫃啦。呢間房就都係實木嘅。咁我唔呢間房用淺色，隔離間房用紅色，我都好重口啊！即係呢啲係好有年代感，大家睇到視頻都知道啦，即係好有年代感嘅，就好港風，即係咩啊？即係我哋以前嗰啲老豆嗰個年代嗰裝修風格啦，好啦。咁咧其實咧我就覺得哇好斜風啊！呢度而家哇好正好正，南北對流嘅。咁好啦，我同而家坐低，你唔會坐呢度啊？唔係，我幫你搬一搬，然之後我想影咁，我冇，你喺呢度啊，我喺呢度講，我唔坐啊，我唔坐啊 ，sorry， 唔坐，我中意呢個 view， 呢個 view 好正，我哋繼續上，好斜風啊，呢個好涼爽，係嚟，跟住咧我同大家講翻呢套樓啦，咁咧我先講翻啲優缺點先好唔好啊？你想講，你想唔想講啊？你講啦，你講。我講缺點先啦。缺點咧，其實對於 C 區嚟講咧，咁因為大家見到啦 ，C 區係最近山啊，山頂，咁啊離學校啦，同埋離下面嗰啲商場啊，就遠少少咯。咁咧就我哋如果飛電雞落去都要10幾分鐘，行路都差唔多20分鐘，唔係飛電雞 sorry 10分鐘到，行路咧就要差唔多20分鐘，就係遠咯，就係距離係佢最大，而且係唯一嘅缺點。好啦，講完缺點，我哋講優點。優點咧，我點解會推薦呢個單位俾大家咧？因為佢好平啊，平到係我睇先，係 total 係72萬。咁咧佢個積咧係89.53平，即係89，差唔多90平方啦。咁咧佢同樣嘅積，如果係喺 G 區同埋 V 區咧，你知唔知 G 區 V 區全部講緊係100萬左右？咁呢個單位講緊72萬就比人哋平咗20幾萬喎。咁啦，你話行遠少少抵唔抵？係咪先？如果你唔使送小朋友翻學嘅，係咪？咁你淨係自己喺度住嘅，我覺得呢個慳咗20幾萬喎，慳到至少20萬，係真係好筍嘅。咁同埋我想講佢個 view 啦，下面啲咁矮嘅山腳下面嗰啲單位會唔會有我哋呢個 view 咧？冇嘅，係嘛？佢親近大自然咯，我覺得優點最主要係親近大自然。我都覺得係入到嚟嘅話，空氣清新，而且好安靜，即係嗰種心境會唔同咯。嗱，下邊呢個位置係別墅區，咁嗰個位置下邊仲有個泳池，嗰邊係，因為仲有個泳池。跟住嗰個方向嗱，嗰個方向唔係 sorry，你上嚟先，係下面泳池。咁嗰個方向就 V 區咯，就係山腳咯。咁你肯定就冇咁嘅 view 啦，係嘛？係。所以我覺得呢個 view 真係好正咯。咁同埋咧，仲有咩優點啊？除咗價錢嘅優勢啦，咁同埋呢個 view 咧，我都覺得呢兩個已經最大嘅賣點啦。好啦，咁我哋講翻其他啲皮費啦，係嘛？咁呢個物業咧，而家 total 業主，咁佢而家業主掛盤嘅價格咧係78萬嘅。咁我哋同業主斬完之後咧，都已經佢同我講話真係抵價啦。如果你真係有心嘅，幫我推到客嘅，佢可以平6萬，咁我都覺得佢好咩㗎啦。咁其實同樣嘅單位，其他嘅咧都掛緊80幾萬嘅，咁我覺得呢個單位嘅業主真係好急咯，同埋真係真心買咯。好啦，咁我哋講翻先，首期係15萬嘅，上會係可以做到57萬，咁 total 咧月供係去到2560蚊。好啦。
咁呢度物業費又係平嘅，係2蚊，係星河嘅物業。咁咧按翻個積嚟計咧，差唔多係180蚊左右啦。咁咧呢個單位係講嘅2014年交樓嘅。咁其實我哋睇翻啦，所有嘅物業嘅嗰啲質素啊，同埋個保養啊，都覺得幾好咯，係啊。同埋咧我哋仲有咩要同大家睇咧？咁其實我同大家講翻啦，C 區咧就係適合嗰啲唔使接送小朋友嘅。咁嗰啲人士又想自住，同埋又想改善嘅，咁呢個單位就真係好筍啦。我覺得係中意親近大自然嘅人會買呢套單位。係咯，冇錯，親近大自然都係啦，係咯，咁我就好中意呢個 view 啦。咁你哋咧係啦，咁我哋同埋講翻先，我哋起家置業咧，咁係唔係，所以仲未講交通，我哋喺呢度講定點啊？呢度講補埋啦，咁我哋樓下就有愛心樓巴去翻蓮塘同埋發深圳嘅，係啊，呢個就超方便啦！哇，呢個就係優勢之一啦。咁呢個係成個星河單體嘅優勢啦。咁其實大家好多香港嘅朋友都知㗎，咁就冇咩要講噶啦。咁我就介紹翻我哋起家啦。起家咧，咁如果大家需要過嚟睇樓咧，咁我哋係有專車接送同埋包一餐中午飯或者晚餐嘅。咁好啦，咁蓮塘嗰度 call 我啦，call 阿敏或者 call Candy 都得嘅，係啊，我哋會喺蓮塘接你哋過嚟睇樓。同埋咧，如果你哋真係選擇咗我哋嘅起家嘅服務啦，買咗我哋嘅樓咧，我哋起家可以送翻啲家私家電俾你哋嘅。同埋你哋第時如果要裝修咧，咁啊都可以經過我哋起家。我哋起家係專門嘅廠，就大家睇翻我哋起家美好生活館都知啦。我哋專門嘅工廠喺惠陽嘅，咁咧。係專門真係直接喺廠度訂做啦，咁平靚正又有品質保證啦。好啦，裝修同埋專車接送都講咗啦。好啦，咁呢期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呢套樓或者你哋中意呢個 view 咧，可以親身實地嚟感受下嘅。好啦，咁我哋呢期講到呢度啦，下期更精彩，拜拜。